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介紹 The Hunt、The Mega Hunt 呢啲 game 呢，有好多隻遊戲俾我哋去完成任務。我已經完成咗嘅係 PSC99、Eat the World 同埋 Revival 同埋 Soul Destruction。如果你完成晒遊戲嘅話，有呢個係要俾錢先得嘅。首先你會喺呢度前面攞一個 coin， 然後就要靠啲遊戲嚟攞 coin。而家介紹嚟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俾朋友。